Hello，大家好，歡迎翻嚟我嘅酒店 review 系列。今次住嘅品牌係 Alila，係我第一次住嘅，都係隸屬於 Hyatt 嘅 group 嘅。咁但係原來佢就係行呢個叫做奢華生態酒店係，一般係喺啲比較山卡拉嘅位置。但係上海呢間好有趣嘅咧，佢係喺南京西路呢個購物區附近，車站行過嚟都係3分鐘，附近仲有興業太古匯添。咁咧佢check in 個位置要上樓啦，咁上咗去之後咧，咁佢就喺個 counter 會俾杯嘢飲你先啦。咁check in 係由我朋友做嘅，因為我 friend 係一個 globalist，咁我亦都係叫做掹佢衫尾，話要求住呢間酒店，佢就安排咗啦。咁然後咧，佢呢個位置係非常之開揚，咁我喺等嘅時候，因為都等咗好耐咧，就出咗去影下相啦。咁我覺得喺市中心咁逼嘅位置可以望到咁樣嘅景緻，佢咁樣嘅 setting 其實係幾舒服嘅。咁亦都令我諗起咧，我好中意嘅蘇州柏悦酒店 Park Hyatt Suzhou。咁然後咧，好啦，搞掂晒啲嘢咧，就上嚟就睇下間房個 room tour 啦。咁今次好幸運地啦，咁 friend 嘅 globalist 係好給力地係 upgrade 咗去一間 suite 嘅，咁可能因為生日我唔知啦。咁位置方面咧，兩個人住好闊落啦。咁首先而家你眼入邊見到嘅就係佢嘅水壺啊、咖啡機啊、茶啊，咁另外有佢自己品牌嘅盒裝水啦，因為佢好似係行啲 sustainability 啊、文化體驗嘅路線，咁所以你見佢嗰啲咖啡茶嗰啲嘢咧，都係雖然係啲 common 嘅品牌，但係佢有啲心思嘅。而佢雪櫃咧，原來 first round 嘅嘢飲咧，佢係 complimentary 嘅。咁所以如果唔怕糖尿病嘅話，應該都可以好好咁 enjoy。咁我哋係咁意都飲咗少少咁啦。咁但係就唔係好興趣，唔係好大啦。咁佢個客廳嘅位置非常之寬敞啦，我哋兩條友咧係可以攤住打直咁樣就喺度坐低係呢個睇下電影係好好嘅。咁另外咧，佢仲有個類似書台偏廳咁 area 啦，就俾我哋去睇書，俾我哋去休息，甚至食下嘢都可以。咁然後先至去到睡房呢個 portion 啦。咁位置真係好大。咁然後再隔離咧，先至係佢嘅浴室洗手間咁樣。咁雙嘅水龍頭嘅洗手盤啦。咁有佢品牌自己嘅水啊，各樣嘢齊晒啦。咁然後有浴室，有免治馬桶，另外仲有一個嘅 closet， 個 closet 好開揚，擺到好多嘢嘅。同埋咧，佢件 bathrobe 係好好着，拖鞋都好唔錯。咁我覺得佢嘅嘢係都 fine 嘅，咁但係就可能有少少有啲嘢可能會 raw 啲，即係佢會用麻袋放個洗衣袋。沖涼房咧，非常之寬敞，可以浸浴，亦都可以淋浴啦。咁係好深嘅一個浴缸，我係中意嘅。咁check 完 in 之後，因為仲天光，咁我就喺房裏邊咧就睇陣書 hea 一陣啦。咁先至落翻去啲 common area 度。咁佢好似有一個 drinking hour， 一個算唔算 happy hour 咧？佢算嘅，因為佢係一個 drink 一個 snack 咁樣，就同平時 Hyatt Regency Globalist 有個 lunch 嘅 access 唔同啦。咁但係佢有個 bar area，咁就會 treat 你個 drink 啦。咁我哋就喺度坐喺度去睇下風景 hea 下啦。因為我覺得 book 得呢啲 luxury hotel， 其實我會 spend 多啲時間喺酒店，就係好好去用佢嘅設施。咁我覺得咁樣先係最舒服咯。咁而呢度咧係可以望到隔離嘅張園啦，同埋附近嘅高樓大廈。咁坐下，原來咧就已經天黑㗎啦。咁食完飯翻嚟咧，食完甜品，咁我哋睇下戲，咁跟住就飲下果汁，基本上就 call it a night 㗎啦。咁而佢開床咧係會有 eye mask 俾你嘅。咁呢一個咧係啲得意嘅細心位嚟嘅，我都幾中意。咁然後第二朝咧，咁因為我 friend 嘅 benefit 關係咧，我哋係有早餐包埋嘅。咁咧佢 pastry 啊，呢啲咧，我覺得佢做得都幾靚。雖然冇我覺得最神級嘅 Kyoto Park Hyatt 咁正啦，但係佢 pastry 嘅嘢都做得幾好。咁另外因為係清明節，差唔多嗰段時間係有青團食嘅，佢自己 in house 做嘅。咁另外小籠包啊、蒸餃啊、嗰啲叫做呢個糯米包定係唔知嗰啲叫紙皮燒賣啊，呢啲佢都好齊。咁另外呢一度咧就係其實佢阿拉卡巴嗰度佢整啲嘢食。咁另外咧佢亦都有葱油餅，係可以你自己用個機 heat 翻。咁佢其實擺翻出嚟嗰個嘢食嘅 area 咧，睇落唔係超級多嘢，
但係咧，我覺得其實都幾唔錯。另外佢有個 juice bar，佢啲 juice 係非常之好飲。咁因為咧，其實佢呢個 menu 佢係半自助餐形式嘅，咁所以而家你見到嘅葱油麵啊，嗰啲咩八寶辣醬啊、鍋貼呢啲咧，就反而其實係喺佢個 à la carte menu 度，你想食幾多都幾多。佢 portion 咧唔係太大，亦都可以嗌佢做細份。咁所以咧係可以試到好多嘢。佢個鍋貼咧，我想講超級好食啦，我係最後 encore 咗嘅。咁另外佢呢啲葱油麵嗰個麵咧，佢又可以俾你加呢啲料頭落去，咁去撈翻嚟食啦。咁然後係啦，佢個青團我想講非常之好食，有3個口味。佢鹹蛋黃肉鬆好得 pastry 嘅話，我覺得其實都算係做得幾有水準嘅。咁另外佢其他呢啲 quiche 啊、pie 啊呢啲 OK。我個 friend 係中意另外嗰間佢住嘅，因為佢話沙律嘅選擇多啲，但係我就比較中意呢度。咁另外仲有呢啲咧小雲吞啊、鹹豆漿啊、咩海鮮粥啊嗰啲咧，基本上全部都 à la carte menu，你食到佢都可以嗌。我全部都係嗌少少幾啖咁食啦。咁然後 egg benedict 係我 friend 嗌嘅，呢個 chamushi 都係我 friend 嗌。食完早餐咧，跟住要去做咩咧？就係我哋上去換衫，落咗去做 gym，因為咧其實都食到好飽。我想講咧，其實咧食完佢嘅早餐咧，基本上係唔使食晏嘅，因為實在太豐富。咁佢個 gym 咧都不失為一間好似備幾齊全嘅 gym 啦。咁另外亦都有晒水果啊、水啊，同埋 infused water 俾你可以即係補充翻你嘅體力啦。咁今次住呢間酒店房價好似大概係2000鬆啲蚊啦。咁佢上海嚟講一定唔係平㗎啦，咁但係我覺得 based on 佢 provide 到嘅，我覺得 OK，但係反而 service 咧可能就要再努力少少啦。多謝晒大家收睇啦，下次再見，拜拜。